網上成日都討論去咖啡店消費就好似俾緊智商稅一樣，有兩個論點同大家一齊傾下。第一係食物質素參差，好多時候咖啡店入面賣緊百幾蚊嘅一個意粉，都係由一個唔想煮嘢食嘅咖啡師煮俾你食。雖然話個食譜未必好複雜，但有時個員工都冇心機煮，又點會煮得好好食呢？不過香港其實都有好多咖啡店係會聘請專業嘅廚師去做優秀嘅食物，唔建議一竹篙打一船。第二係好差嘅顧客體驗，呢個我有經驗啦。我有時去咖啡店我都好疑惑，到底我係應該坐低叫店員過嚟落單啦，定係自己行出去落單？水係要自己斟啊，定係要問人攞？俾錢先啦，定係走先俾錢？自己拎咖啡定係等店員拎俾你？有時問多兩句個店員又會俾面色我睇。服務好嘅咖啡店未必要好細心，或者係識得噓寒問暖，但最基本要令客人清晰成個用餐嘅流程。就算店員冇時間慢慢解釋，鋪頭入面都應該要有清晰嘅指示。香港去咖啡店消費到底係咪智商稅？留言話俾我知你點睇。